月第一個星期10月7號嚟嘅。預備3、2、1，休息翻嚟，我哋繼續今日嘅人生馬拉松 FM104新城財經台直播室有程海欣、程主播，亦都有幾位嘉賓喺度啦。咁當然大家喺上幾個星期咧都知道啦，有一個樂齡嘅支援平台啊 Evergreen 萬年青，咁所以我哋呢一部分咧叫3代萬年青啊。今日咧就係最後生嗰代嘅其中一位創辦人咧嚟咗啦，就係 Louis 啊。Hello Louis，你叫紅長星啊嘛，我記得㗎。係啊，程主播你好啊！早晨。早晨。哇！你今日又帶咗2位嘉賓上嚟喎，係咪？係啊，帶咗2位嘉賓，分別係阿欣啦，同埋 Francis 嘅。冇錯，阿欣啊，上個禮拜已經嚟同我哋介紹過，好好喎！啲反應咧，聽眾話，即係聽完阿護士姐姐阿欣咧講點樣去照顧啲老友記，尤其是有啲老友記可能係有滲尿啊或者失禁嘅情況啦，喺選擇尿片同埋幫佢哋著尿褲或者係清潔即係下身嘅時候，有好多原來細節嘅嘢咧，都係大家應該要知道嘅嚇。咁呢個都係確保啲老友記嘅身體健康啦，係咪先？多謝晒你阿欣，你今朝早又嚟到啦。你好啊，何欣。係啊，多謝晒。咁啊，另外咧，仲有一位新朋友嚟到啦。哇，佢嗰個品牌咧，我都要即係睇咗一輪咧，先至記得個名。適創佳能嘅創辦人 Francis。Hello Francis。早晨啊，早晨。係阿 Francis 咧，好似一個運動健將咁。點解咁黑嘅你阿 Francis？係啊，因為我係好中意打網球嘅。哦。我一個禮拜咧都打3至4場網球。犀利。每一次咧都打2-3個鐘頭係唔停嘅。所以即係個運動量都幾高。咁啊，今日咧揾到你上嚟，當然就係一啲同老友記啦，或者係照顧老友記嘅朋友咧都要留意啦。咁啊，除咗留意住我哋節目入邊介紹嘅一啲唔同嘅產品之外咧，仲要留意住呢個平台，係咪啊 Louis？係啊，主要咧我哋 Evergreen 咧呢個樂齡支援服務嘅平台咧，就係就好似之前阿程主播你咧所講啦，就係咧所有供應商同埋準用家之間嘅一個媒人啊。我哋係想透過呢一個嘅平台咧，令到所有嘅準用家係喺我哋呢個嘅平台度可以揾得到最適合嘅產品同埋服務俾我哋嘅用家，嚟令到呢一班嘅供應商，不論佢係任何嘅產品同埋服務都好，都可以咧接觸得到個市場嘅。你係幾好喎？你好似我一樣咧，見到好嘢咧都忍唔住要介紹俾啲聽眾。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自己咧，如果覺得啱使嗰啲咧，通常自己都會試下嘅，因為自己試完用過之後，你就有一個親身嘅經歷啦，可以 share 俾啲聽眾啊或者觀眾啊嘛。嗱，今朝早你揾到阿 Francis 上嚟呢個品牌啦，我知道你自己都即係親身去體驗過。我有啲奇怪，因為頭先即係一開始同阿 Francis 傾偈嘅時候咧，佢話原來我見到台頭啦有3個你哋自己公司嘅產品啦。咁我講緊，咦呢啲咩嚟嘅？跟住阿 Francis 講咗咩 starch resistance 呢幾個字 ，starch 大家都知啦，澱粉啦、澱粉質啦 ，resistant 嘅意思即係話阻止係啦。防止係啦，你知道而家我哋現代人咧講到澱粉質對身體嘅影響，就驚佢升糖啦，又會驚佢影響身體會肥啦。咁成日都話要戒澱粉質咁樣。咁一陣間阿 Francis 都可以講下俾我哋聽。咁同埋你又話其中有啲產品咧係可以特別針對一啲有腦退化嘅老友記啦，或者我哋有時叫失智症嘅朋友啦，都啱嘅。咁但係 Louis，你咁後生，咁呢啲都唔關你事嗰啲腦退化有好耐都未到你啦，係咪？坦白講，其實都唔係唔關我事嘅，因為咧本身嚟講咧，我哋 Evergreen 樂齡支援服務平台咧，最主要係針對緊咧係去 serve 啦，即係去服務咧一班老人家身邊嘅照顧者，亦都係好似我哋呢啲咁樣樣30零40歲啊、40零50歲啊，屋企仲有老人家嘅仔仔女女啦。咁而適創佳能佢呢一隻抗性澱粉個好處咧，就係佢有幾個 formula 嘅。第一個 formula 咧就可以幫到啲需要減重、需要減肥嘅人啦。咁我就好有幸地咧，就用咗阿 Francis 呢個嘅產品咧，係用咗唔夠1年嘅時間咧減咗40磅㗎。咁減咗40磅。冇錯啊！咁減咗呢段嘅時間咧，亦都令到我個人係健康好多啦。咁亦都係冇咗對澱粉質嘅一種依賴。咁我以前咧見到澱粉質咧，不論係任何飯啊麵咧，我都係好中意食㗎嘛，係啊，通常咧係啊，去到酒樓去到飲嘅時間咧，
個停低唔食飯唔食麵咧，我話必定即係臨尾嗰啲單尾你包辦。食幾碗嘅都係啊，咁但係依家就 OK 好咗好多。係就覺得唔需要啦已經。咁你之前係幾多磅㗎？之前都190幾磅。咁而家就即係154。154磅。哇！係你有翻咁上下高都好標準下。係啊，咁但係今日咧最主要都係想將抗性澱粉佢另一個特別嘅 function 咧係可以介紹得到俾班我哋嘅聽眾啦。嗰個原因係話咧，我最近都有個經驗嘅，就係我阿嫲啦，咁啊佢之前入安老院嘅時候咧，咁我都見得到咧，其實有好多喺安老院啦，或者喺醫院啦，我見得到嘅長者咧，好多都係有啲同腦退化係相關。咁當然係嗰個嘅幅度有啲係好勁啦，有啲就係有輕微啦。咁但係都不外乎嘅，都係關於同啲係飲食係相關嘅。咁而咁啱咧，色創佳能咧，佢有呢一個嘅 function 係可以咧令到嗰個嘅腦退化啦，或者叫做失智症咧係減慢，甚至乎係可以根治嘅。咁所以就今日就帶咗一番實上嚟同大家去介紹下。冇錯啦，我諗對於啲聽眾嚟講啦，尤其是屋企有老友記或者自己都係啦。講真，邊個唔會年長嘅啫？大家都始終會去到年紀即係老大嘅一日㗎嘛。反而想問翻阿 Francis 啦，嗱我即係過去咁多個禮拜咧，好多時請啲嘉賓上嚟嘅時候咧，佢哋本身都有個古仔，從而咧就係開始即係研發某一啲嘅產品。對於你嚟講，係咪都有一個自身嘅經歷，所以開始咗呢個品牌？係啊，頭先講過啦，我係一個好中意打網球嘅人，咁一個禮拜都打幾場網球，咁其實對自己嗰個體能嘅要求咧都好高嘅。咁其實我今年都50幾歲嘅。哇！真係唔似喎！如果大家聽眾睇到係咯，上翻我哋嘅人生馬拉松嘅 Facebook，而家擺你樣上去先，係咯，40幾歲你最多次。咁即係打網球咧，就變咗我連續打幾個鐘頭網球咧，變咗咧我唔食嘢咧，個人就冇力。但係咧一食嘢咧，個胃就揞住。咁咧仲要越打越肥喎。點解咧？唔係話做運動就會減肥嘅。原來咧，你做完運動之後即刻食翻嘢好肚餓咧，你就越做越肥嘅。所以咧，我巔峰嘅時候咧，都180幾磅。咁個人又唔精神。咁試過想減肥唔食嘢啦，咁打波又冇力喎。咁點算咧？咁就喺2年前度啦，我一個加拿大嘅老友啦。佢就同我一齊即係傾偈。原來咧佢就有一個秘方就係一種叫抗性澱粉嘅秘方，咁就寄過嚟俾我試。我覺得試過得喎。我咧只要沖2斤粉，飲完之後咧，一日飲一次咁樣。一日飲一次。嗰幾個鐘頭網球咧，我唔使食嘢咧，我都可以應付自如。你又唔覺得肚餓？係啦。但係又有氣力。係啦，同埋打完之後咧，我都唔使食嘢。都唔會覺得好肚餓嘅。咁我自己咧2個月之內咧，我自己都減咗20幾磅。個人就 fit 晒。即係而家係150幾，差唔多160度啦。咁就打網球完全冇問題。但係你頭先或者我哋不停講呢個叫做抗性澱粉，其實係咩嚟嘅？嗱，抗性澱粉咧英文咧就叫 resistant starch。咁其實咧喺外國咧，我哋上 Google 咧係你撳 resistant starch 呢樣嘢咧，其實已經有好多無數嘅文章咧嚟講佢㗎。大家都可以自己上去睇。係啊，其實由腸道健康啦，到幫助嗰個腦退化。幫助運動啦，各方面研究都有嘅。咁只不過咧，就一般人咧喺外國人咧就教你點樣喺一啲原始食物入邊吸水啦。例如咧？例如食凍飯啦。食凍飯。係啊，有冇聽過食凍飯減肥啊？凍嘅番薯啊，或者一啲生嘅香蕉入邊都有啦。咁其實喺2年前咧，阿鄭秀文佢喺 IG 度咧都話佢用凍番薯咧嚟減肥嘅。佢就係用咗呢個抗性澱粉嘅方式。即係好簡單，即係譬如烚咗個番薯，總之就攤凍嘅話，擺咗雪櫃，拎翻出嚟食，咁就 O K 啦。係咪？其實唔 O K 嘅。其實咧唔係話，其實嗰啲唔係。我諗住以後就食凍番薯食冷飯咯。其實唔係咁精準嘅。
係。因為咧唔同番薯嘅品種，嗯。你雪幾耐咧？係。唔係你講下個原理俾我哋聽先。點解凍同熱有個分別咧？其實咧澱粉質咧入邊咧就有兩種澱粉質嘅。係。一種咧就叫支鏈澱粉。係。一種咧叫直鏈澱粉。係支鏈同埋直鏈。係啦，支鏈咧就當係好多枝節咁樣啦嚇。咁咧就我哋平時食嗰啲熱飯啊，嗰啲就有呢啲就係支鏈澱粉啦。因為佢好多枝節咧，我哋咧人體咧就啲細胞就好易就搲住嗰啲枝節嚟吸收佢嘅能量。所以就嗰啲叫高升糖嘅澱粉。係。咁另外一種咧就叫做直鏈澱粉，其實得兩頭嘅啫。咁咧佢得兩頭咧，咁咧所以咧佢咧就會比較慢去吸收。係，即係凍咗之後，即係嗰個溫度會影響到係啦，個溫度會喺某哦個方式底下咧，就會影響佢影響咗佢嗰個澱粉質嗰個形態。然之後身體就有唔同嘅形態，就吸收得快同慢。係啦，咁咧就不過咧嗰啲就係有用嘅，係會好咗嘅。即係總言之，食凍嘅都好過食熱嘅。係啦，凍都好過食熱嘅，呢個正確嘅。你哋食先啊！不過咧，你話食凍飯咧嗰啲咧就你真係要雪到，即係我諗你有冇試過擺啲壽司喺個雪櫃度？有。一個禮拜唔記得食。係啊！嗰種咧先至足夠嘅。嚇！唔怪之啦，啲日本人可能係比較健康啲，佢啲飯都有啲咁嘅機會嘅，咁但係就因為嗰啲叫土法炮製啦，你又唔知雪幾耐啦，同埋亦都有個衞生嘅問題啦，細菌啦，係咪？唔同嘅品種嘅番薯，你雪凍咗都有唔同嘅效果啦，係咪啊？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咧，對你個腸胃嘅影響啦。係，同埋咧，我自己就即係我哋中國人咧，畏寒啊嘛已經，咁樣嚟緊又即係天氣又涼啦，咁啊即係都係要食翻啲暖胃啲嘅嘢㗎嘛。你或者凍冰冰咁樣就係為咗嗰啲叫做係咯 resistant starch。咁我不如一陣間聽下你嘅介紹嘛。我休息一陣先，轉頭翻嚟再繼續。好，跟住我哋呢個10分鐘。我喺冬天嘅時候，我着衫係着少咗嘅。哇！咁犀利。係啊，我係上年成個